原來家庭版叉燒包多咗呢一步，真係好食好多㗎。鬆軟嘅外皮包裹住滿滿嘅餡料，每一啖落去都有啲爆汁嘅口感。前後調整咗 M 次，終於試出滿意嘅配比，分享俾你哋。鍾意嘅姊妹們收藏起身慢慢睇啦。想要佢鬆軟得嚟放耐咗都唔變硬呢，我哋先嚟調一個波蘭種，1克嘅酵母加100毫升嘅清水。料溶啲酵母之後，倒入100克嘅中筋麵粉，繼續料勻到佢無乾粉粒嘅時候，冚蓋，室溫發酵佢2到3個鐘，或者係雪櫃冷藏佢一晚。叉燒餡用到嘅豬肉呢，我哋盡量去買易肥百瘦嘅梅頭肉，改刀切成指甲粒咁上下大細，唔好剁太碎喎，太碎冇口感㗎。鑊度唔使落油住，將啲豬肉擺落去，啱啱開始呢，會炒出裏邊啲水分嘅。繼續翻炒，炒到佢啲油脂出晒嚟，表面有啲焦殼感，咁樣食起身先係香口唔肥膩噶。油太多咧，可以倒走啲油佢，留翻嚟炒青菜，加翻啲薑片、洋蔥啦。淨肉餡嘅話咧，食起身好滯噶，加翻啲洋蔥會香好多。我呢度1斤半嘅豬肉餡，具體嘅調味配比我打喺屏幕度，繼續翻炒出醬香味之後，倒入冚過面嘅滾水。呢個時候冚蓋先燜佢10零20分鐘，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調翻個濃啲嘅生粉水幫佢收一收汁，汁水都唔好收得太乾喎，好似咁樣半流動嘅狀態就啱啦，咁樣食起身啲餡料先係鮮嫩多汁㗎。裝起身放喺雪櫃凍一凍佢，凍到佢定型，一陣間先更加好包㗎。嗱，呢個時候啲波蘭種都已經發酵好啦，可以見到好密集嘅小氣孔。今日都係請出我嘅助手嚟代勞，將發酵好嘅波蘭種倒入去啦，加翻10克嘅白砂糖幫助發酵，140毫升嘅清水同埋4克嘅酵母，先將佢哋全部料勻勻，再倒入400克普通中筋麵粉。驚記唔住嘅姊妹們，具體嘅配比我都將佢打喺屏幕度。先調2檔，將佢哋料勻勻之後，再調4檔，大概全程都係打佢8到10分鐘嘅啫。話咁快就猜出一嚿乾滑嘅麵團啦！屋企冇廚師機嘅姊妹們就用手嚟搓，好似洗衫咁樣嘅手勢，同樣都係以搓到個麵團表面乾滑為準。跟住再將佢搓成長條啦，分成細份。我呢度大概係45克一份，用支麵棍將佢碌成中間厚兩邊薄，直徑大概係8到10 cm。嗱，凍硬咗嘅餡料呢，佢就唔容易流啲汁水出嚟，好包好多㗎。雲吞餃子都可以包得好靚，但係包我真係唔擅長，一邊捏一邊推，捏到佢唔流餡，我已經好滿意㗎啦。搵個礦泉水樽蓋，放一嚿麵團落去，加下啲天時，鑊下邊放一啲暖水，冚蓋等佢發酵。見佢發酵到2倍大呢，就可以開鑊蒸㗎啦。全程大火蒸佢10到12分鐘，關火再焗多佢3分鐘，咁就搞掂出爐可以食得㗎啦。呢個配比蒸出嚟真係隻隻都肥肥白白，非常之鬆軟，啲餡料鹹甜適中，飽滿多汁，一出爐就已經忍唔住食咗3個啦。講得咁詳細都睇到呢度咯，點個讚鼓勵下，你都嚟試下啦！評論區等你嚟交功課。